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，係啦，今次呢，我哋就嚟玩 Minecraft 嘅 RR 啦，耶！咁呢，係啦，咁咧講翻先啦，咁我見嘅又翻嚟啦。咁呢，喺呢樣嘢之前呢，咁我呢就做咗好多嘢嘅呢集之前啊。咁咧我就整緊呢個台啦，呢個台唔難整嘅。咁我打翻睇翻點樣合成啦嚇。係啦，咁呢，佢合成呢，就係要用一個木再加一個啦，咁即係呢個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咧淨係一嚿鐵，一個 cobblestone 同埋一個 crafting table 就得噶啦。咁咧佢有咩用過咧？譬如咧，之前咧如果你有睇嘅話咧，咁你就應該會記得嗰啲咩大土，死啦我都唔記得咗添，唔緊要啦。咁就係應該係啲大土雷定啊，好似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咧佢咧就係唔可以攞去燒嘅。咁咧我咧就擺喺度，咁啊換咗用呢一隻，咁然之後咧就燒晒佢，就擺喺度。係啦，呢個台幾好用啊！擺咗幾個熔爐啦，咁燒晒啲礦啦。OK，咁呢件就仲喺度啦。今日咧，我準備咗差唔多15分鐘到啦，嚟準備呢啲炸嘢嘅。咁呢啲炸嘢都唔難合嘅。等我瞓一瞓覺完之後，再解釋俾你聽又點樣合噶啦。喂喂，好起身啦。咁咧就呢啲好簡單啫嘛。cobble stone，然之後stone 啊燒石啊，燒完石之後再四嚿啊變成嗰一隻呢隻啦。咁呢啲唔合啦，跟住呢啲係咁樣啦，係咯，用蚊嗰隻磚，然之後再咁樣樓梯唔敗啦。然之後咧呢個煤磚咧，咁咧就用煤啦，或者唔方法啦。咁呢一個啦呢個梗係唔使講啦嚇。咁然之後呢個書應該都識噶啦。呢個咧就淨係用呢一隻粉。呢隻粉咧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就係我之前咧問呢一隻有咩礦物嗰個粉係啦。咁我係整呢個嘅。咁然之後仲有一嚿石頭嘅。咁然之後咧呢個就係講台啦。半木板咩半木板都得噶啦。好似橡木半木板都得噶啦。好再加一個木材。咁然之後呢個魔法瓶咁即整係16個啦，咁好抵嘅。咁兩個啲粉啦，再加一嚿原石，即係 stone。跟住咧仲有一個OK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嗰個書嚟嘅。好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就係起呢個係啦，呢個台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去嗰個地方起先。咁咧我咧就已經決定咗噶啦。咁咧我咧就因為冇人留言啦，咁啊冇緊要啦。我已經決定咗咧，喺呢邊喺呢個島嗰度起噶啦。就一過去先。咁呢啲物資咁我所七七八八噶啦。唔難揾嘅呢啲，用15分鐘都通常都搞得掂噶。如果你唔係喺啲沙漠地形啊，呢啲荒蕪嘅嘢嘅話咧，通常呢啲3、4秒揾晒噶啦。係咯，好簡單啫。係啊，唔知點解而家咧更新咗之後咧，你見到咧指住隻嘢咧，哎呀，唔好打我先得㗎，真係。咁你指住隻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咧下面有個 Merry Christmas 㗎。OK，咁我哋唔理佢啦。咁呢個唔係島嚟喎，原來我以前係幾多島嚟喎，咁啊咁嘅。唔緊要啊，之後再分開佢咯。咁佢咪唔係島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呢個嘛，哈哈。好咁呢一度棵樹阻住晒，唔緊要啦，唔好喺呢個位，喺呢個位起啦。呢個位咁靚，係咪？好啦，睇下睇點起先。首先暫停咗佢，然之後第一層5乘5，我冇記錯係啦，5乘5嘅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中間嗰格咧就係要擺一個煤磚。好，跟住就第二層有一個講台。然之後咧應該係咁樣啊，唔係記得啦又係啦。然之後一個魔法嘅屏障，跟住再嚟多一嚿磚。可能咧做下會唔夠資源嘅，因為我唔肯定係咪真係啱啱好足夠啊。如果你唔想睇我起呢嚿嘢嘅話，你可以跳一跳嗰個啦。
但係我呢段時間會講下啲遲啲我哋點會整啲咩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可能咧會搬一間屋咧，即係起間屋咧喺呢個位嘅。咁然之後就係啦，喺呢個位玩啦。咁因為我始終都唔係太想住嗰個村民屋啦，係咪先？村民屋始終都唔係我嘅屋，我冇可能長期咁霸住佢間屋噶嘛。咁遲啲我哋就會去翻嗰個整翻個 Oculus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開始第一樣魔法㗎啦。咁如果係玩魔法嘅話咧，咁我就係會玩咗呢個火嘅魔法先嘅，因為火有型啲啊嘛，係咪？哈哈，好，咁睇一睇先啊。OK，咁咧我咧琴日就係啦，整咗呢啲嘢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去咗挖少少木頭翻嚟嘅，咁所以咧木頭資源都 OK 嘅，唔係太少。好，然之後最後一行啦，咁啊呢度就煤磚。咦，咁就差少少嘢，呢度好啦，跟住呢個放一個，唔係呢個唔可以呢個，唔記得咗拎個稿啊嘛，唔緊要啦，而家結束崩遲過去。好，咁上一集就應該嗰個聲會好啲噶啦。咁如果冇好到係，同埋上一集咧唔知點解咧HW 嗰個聲滅咧俾人瞄咗，咁唔好意思啦，咁啊唔緊要嘅，佢都冇乜點講過嘢嘅，點還掂，同埋佢講過嘢咧，即係你會聽到我答佢嘅話，應該估到佢講咩啦，唔係太難估嘅啫，係嘛？應該，呵呵，哇喺個估就係爛喎，呢個好啲，俾你睇睇啦，咁我畫咗啲木頭係啦。畫咗少少啦，唔算太多。都 OK 嘅，暫時唔使擔心住。我咧下一次咧，唔係今次咧，我咧除咗搬埋間屋過去，睇下有冇時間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咁我可能會整埋啲磨粉機同埋嗰個熔爐啦。我就係會整嗰個用煤嚟到去發電嘅磨粉機。因為暫時都係唔係太想玩咗呢個哎呀又起錯嘢添。嘿，哎呀，嘿，都係咧，暫時唔想玩呢個電力啦，唔係遲一定會玩嘅，唔好擔心。我真係唔玩㗎，咁樣，我冇嘢好睇嘅喎，咁算啦，唔睇啦，咁樣，唔好咁講啦。我遲啲會玩嘢定嚇，一定絕對，OK。唔夠咯，搭啲泥土嗰個去起先，搭一搭上去，起翻啲鬼，嘿時，好嘅，OK，啱起佢嘢啦，然之後又無言啦，OK，咁繼續起啦。都係漏咗個轉喎，唔緊要啦，起咗先啦，OK，慳少少啊，好叻啊，哎呀，救命啊！如果咧加温嘅話就唔係集有噶啦，可能某一啲集數就會有啦。某一啲集冇啦。OK，咁我哋起完啦。話時話我哋已經起完啦。OK，咁我只要擺埋呢一個最後嘅創造者祭壇，就喺呢個位咧，我哋就起完噶啦，好冇？知唔知啊？噔噔噔噔噔噔，好啦，咁啊起完啦，成個機咁啊搞掂噶啦。要翻去整個 Oculus 啦。不如等我起完之後再翻嚟啦。好，OK，咁又繼續啦。啲物資都 OK 噶啦。整埋呢個 OK。就係咁整嘅。啱啱都睇一睇啊嘛，記得嘅。好，OK，呢個金之眼，算啦，係叫佢 Oculus 先啦。好，起好呢個啦。呢嚿嘢咧，佢嘅用處就大啦。夜晚好瞓覺先。我哋而家有兩張床啦。遲啲咧我就會可能咧，仲有其他嘉賓嘅，我唔揼住佢啦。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見到咧，原來咧嗰邊咧都係一間嗰啲 Tinker Shop 嘅屋嘅。
咁遲啲我可能會入埋去啊嘛，將佢個箱咧咁啊拎埋出嚟啦。咁啊，今集咧時間好緊湊咁啊，唔拎住啦。好咁Oculus 有咩用嘅？咁一陣間放就知啦。咁咧其實佢咧就可以學一個魔法啦。咁我又帶一本係啦，呢啲羽毛嘅可以寫字嘅書係啦。咁呢度都通到過去嘅，發現原來。咁我喺呢度行過嚟嘅。其實啱啱咧cut 一 cut 嘅，其實咧我已經行咗回來回2次啦。咁點解咧我都唔知。You cannot 嗯嗯嗯嗯係咧係咧好咯。なんだOK 咁唔係睇清楚發生咩事啊？You cannot come first. What? Wait. What you see in the Oculus? 好，咁一陣間我哋搞完之後翻嚟啊。OK，咁我又翻OK，冇事冇事冇事，係啱啱以為撳錯掣啊。OK，冇問題啦。咁我翻嚟啦。咁啱啱唔知道咩事啦。咁原來喺呢個位咧係零咗。咁點解會零咧？咁啊我唔知點解。咁啊佢話應該係話我啲魔法冇晒之類，即係我有個儲值嘅。如果咧我 update 晒啲嘢嘅話咧，跟住咧我就會冇晒噶啦。正常軍應該都有3點嘅，但係咧又唔知點解冇咗啦。咁我假教創造咧，稍為咧就整一個魔法，跟住咧就令到我咧就射咗幾隻羊啦。係啊，呢度射一下，然之後射咗棵樹啦。咁又升咗1 level 咁啊，而家有5個。佢係每一個咧應該係唔係？我升咗2個 level，咁樣每一次咧應該會加2個嘅。咁佢有3個，原本咧就即係佢有5，即係佢而家有5個啊嘛。咁我原本咧應該有3個，加埋呢2個咧就應該係先至係有5個嘅。咁嗰3個又唔知去邊啦。咁而家又出翻嚟啦，咁啊唔緊要啦。咁啊而家可以打開佢啦。咁啊，OK，可唔可以學習咗第一個魔法先啦？咁然之後我就係想學習呢個跳彈，學埋呢2個啦。然之後呢個物理傷害，我想學呢個火嘅傷害。OK，搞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都要擺本書入去，然之後揀呢個，跟住就揀呢2個。咁啱啱如果你覺得我嗰個可以擺多幾個喎。咁啊唔緊要啦。我唔用算啦，唔緊要啦，都有咁啊用埋啦。其實如果你啱覺得我哇嗨你好 cheat 喎，係咁開嘢咁樣嘅話就 sorry 啦。因為我唔想嘅。你等一陣啊，我就好快翻嚟。OK 啦，冇事啦。啱啱睇錯嘢啊。OK，冇問題啦。個名就叫做 MW MICICA 咁樣啊？好似唔關事嘅呢個，好似係要撳入去先至知。OK，咁唔緊要啦。OK，咁我哋拎咗一本書先啦。係啦。OK，係啦，啱啦，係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咁就應該要擺佢入呢個祭壇。紅色咁啊，即係佢唔得啦。呢個魔法祭壇唔夠勁啦。咁嘅話咧，點樣搞咧？咁我都唔知啦。咁我擺翻入去移除呢2個嘢㗎。好似唔得喎。咁有咩辦法咧？咁就要將佢呢啲嘢升級啦。咁但係點升級咧？我就未諗到計嘅。係升級呢啲 block 啦。咁我唔知咧吓。咁咧呢啲如果就一半升級嘅話，咁樣得唔得啊嘛？應該都唔知㗎。OK，咁唔緊要啦。等我一陣間，咁我整埋少少嘢，咁可能 update 下佢嗰啲 blog，咁瞓緊覺，咁翻嚟啦吓。OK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
我睇一睇啦，咁咧我就發現咧原來等一陣啊，等佢 run 一 run 先啊。咁咧原來咧就可以用呢一隻嘅木頭啦，應該會比較好嘅，因為佢係專屬於巫婆嘅，即係呢個係特別啲 for 呢一隻嘅木材。係啦，呢隻咁應該都會好啲嘅，係啦，巫婆樹係啦呢個咯。咁就等我迅速咁劈完佢翻嚟啊！我呢個就唔 skip 啦，費事係咁 skip 係咁 skip，睇到啲眼花啦。應該都唔需要好多嘅啫，但係盡量都畫多啲咯，可能有其他用途嘅，係咪？OK，咁盡量畫啦，畫得幾多得幾多。畫呢棵咧就都幾大下，因為神樹。上面嗰啲唔畫住啦，都 OK 嘅，應該夠噶啦。呢一次因為都係OK，畫埋嗰少少先啊，好勁好勁。因為我都幾多下嘅，哎呀跳咗落嚟添，啱唔緊要啦，應該都夠噶啦，畫埋呢啲。好21嚿，咁佢應該要用木材啫，唔使用原木嘅。就化翻佢做木材啦。咁都喂一 set 幾添，哇夠晒啦係嘛？咁如果都係唔得嘅話呢，咁我可能要諗下辦法啦。可能會熄一熄咗嗰個cam，然之後就會諗一諗辦法啦。咁希望都得嘅。咁如果唔得嘅話呢，咁我試一試呢。我試一試呢，整嗰本書，咁又唔要嗰個重力同埋跳彈。試啦，跳彈同重力，咁睇下得唔得嘅。咁都唔得嘅話，我就冇計啦。我就真係點樣有咩辦法和解？咁如果咧有觀眾發現咧，原來咧我呢隻係仲廢過嗰隻木掛即係石頭掛咧，咁就話俾我聽啦。咁呢隻石頭咧我都會整成樓梯噶嘛，裝飾我間屋咁樣都唔會嘥嘅，咁都 OK 幾靚下嘅。因為呢一隻咁樣始終有啲花紋咧，咁啊唔會淨色咁悶。OK，咁你等一陣啊。咁我起完之後就翻嚟啦。OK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發現咧始終係唔得嘅，我換咗啲啦。嗰啲又唔換啊，我覺得太難啦。應該都 OK 嘅。咁如果咁樣一半嘅話，今次咧唔擺咁多入去啦，希望會得啦。就擺依個啦，然之後擺依個啦，同埋依個啦，仲有冇咁都好啦。我擺咗個嘅，算啦，唔好咁貪心，做人唔可以咁貪心噶嘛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上次咁啦。OK，如果咧你知道嘅話咧，紅色咧就真係咧話你嘅材料唔夠勁啊，咁嘅話你就 update 佢嘅材料啦。我懷疑呢隻木咧係比嗰隻石頭仲渣嘅，咁我換翻嗰隻石頭睇下仲得唔得先啦。好，咁一陣間再見啦。OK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我唔知咩事，其實可能呢一隻木話都得嘅。我咧就拆咗個台啦。本身咧我起完之後咧都係唔得嘅，即係起完個石頭之後都係唔得嘅。就喺度懷疑緊，冇可能嘅。我之前另一個玩喺即係自己喺嗰個另一個世界嗰度玩咧，咁都 OK 嘅。所以咧我就拆咗個台咧，再起過嚟，咁啊 OK 啦，而家係啦。佢要一啲粉咩嗰啲咁樣。OK，呢啲嘢咧，咁就都唔會限人有嘅啫，希望啦。紅色紋符文。OK，咁查一查先啦。ARSMAIC 都冇，我都係咁先望嘅咩？OK，咁應該呢啲嚟嘅，係啦。咁好容易起啫，原石，咁我再加。OK，係咯，唔難起嘅呢啲，然之後再加個紅色染料，紅色染料周街都有噶啦。我冇記錯，屋企都有啲添。而家快啲打埋啲紅色染料，然之後翻屋企啊。如果冇嘅話咧，仲有一個最後嘅辦法嘅，咁就係去翻一開始咧，仲有個樹精咁樣嘅世界啦，類似啦。我唔知係咪真係咁講啊？我冇睇一睇過嗰次嗰個咩啊？嗰個嗰個模組係咪
即係呢個地形嗰個地形係咪咁讀啊？目前就見唔到嘅，咁啊唔緊要。咁我哋呢啲嗱嗱咁就過去嗰邊啊嘛，揾一揾，揾先，屋企可能會有。去屋企睇一睇先啦，順便就，嗯嗯嗯，好，食個蘿蔔先，好補充啲熱度，咁又快啲。翻到屋企就順便瞓覺先啦，咁啊唔好搏出去啦，咁啊費事又俾人殺啦，咁啊殺咗咁啊又要再執啦。咁我而家終於開始有啲恐懼呢個死亡啦。啊，我覺得呢件係一個非常好嘅事情嘅。嗯。好啦，魔法咧，咁我哋而家都正式開始玩緊㗎啦。我記得一集講過咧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好悶咧，咁啊一開始嗰啲出去劈樹鋪玩翻 Minecraft 嘅嘢咧，你就可以跳翻去第四集啊，第三集。今日開始睇啦嘛，OK 嘅。而家開始就會全程開始玩魔法㗎啦。唔係全程，可能遲啲會突然間玩翻嗰個工業嘅，一路夾住上啦，係咯。係咪咁啊？係咧，係啦，hello，嗯，OK，唔緊要，我睇一睇有冇啦。紅色葉秒先啊，紅色葉秒，紅色葉秒。OK，應該係沒有的。誒，哈哈，講笑啫，嗰個唔得噶。好，咪好辛苦咁做過去啦。嗰個數咧，其實咧係我之前喺工人鋪見過嘅。我哋都我之前就冇拎到啦，因為嗰個其實冇乜用嘅，所以冇拎嘅。但係HW 你嚟嘅時候咧，佢又拎咗出嚟咁玩咧，你搞到咧成唔係，跟住佢咧就喺度話我由你咧，跟住冇，你去由因為你去由鐵匠鋪啦，跟住就搞到游成咁啦。哇！啲水繽紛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一陣間我可能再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先至再翻嚟啦。唔好影住我咧，又行過去，然之後又行翻嚟咁樣啦。有排睇啦，如果唔係，好，咁一陣間再見。OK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就係啦，咁打支大型嘅玫瑰花嘛，拎咗啲玫瑰花花到就燃料啦。OK，啱啱嗰個咧，我懷疑緊啊，懷疑緊，其實咧係咪用原石？我呢隻唔係原石噶嘛，係嘛？我呢隻係我呢隻係原石喎，點解會咁嘅？嗯，因為呢隻睇睇先，係呢隻，咁啊奇怪啦。好啦，我睇睇呢個機可唔可以譯翻嘅？OK 係唔得嘅。嗯嗯哼，太好啦，我好開心啊！好，cobblestone 啊嘛，啱啊，cobblestone 啊嘛，cobblestone 喺度，唔通呢隻就變唔同，係咪啊？呢隻又唔係，有 cobblestone 喎，咁即係佢應該可以用 cobblestone 嚟到去合嘅喎。因為啱啱我合錯嘢咧，好似係喎。啱啱個擺放方法好似係啱好似咁樣合啊嘛，唔係喎，咁樣係啦，有啦，原來啱啱擺錯位，一個紅色，一個就空白。然之後咧，我冇記錯嘅話係用一個呢個嘅，係嘛？魔法卷軸。唔緊要啦，再去睇一睇先。順便平埋呢個啦，費事又要行嚟行去啦。可能遲啲我會喺嗰邊咧就整個另外一間屋啦。我屋企人咧就唔喺嗰度，突然間搬過去啦。就整一個叫做魔法小屋咁嘅嘢啦。就都係唔好喎。因為搬過去又直情唔使煩添。全部嘢搬晒過去幾方便，又方便又快捷，係咪？
一個箭嘅要箭，我冇記錯屋企有嘅，咁就唔使合啦。然之後我麥卷就係啊，要嘅係喺呢度，要一個木棍，一張紙，一張木棍，OK 咁啊，我係冇嘅。咁啊，順便拎埋嗰個箭啦。好，哦，走啊！哇，咁就係咁噴嚟，撲嚟撲去，好攰啊！哇，真係睇到眼花真係。咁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嘛，唔好意思啦嘛，我都唔想嘅。因為真係太多嘢合啦今次。啲木頭喺依個位啊，唔緊要啦，用埋佢啦。跟住仲要一個箭啊，係啊，3支正。好，跟住呢度有冇用呢個啊？可以喎，咁用呢個啦，咁啊係做冇晒。橫掂呢隻顏色都唔係太靚啊嘛，唔係太中意。咁仲有啲咩咧？我又係唔記得咗嘅，咁啊又要過去啦。咁所以咧就係騰嚟騰去好多次啊。之後嗰啲嘢希望都唔係太重要啊嘛，可以skip 一 skip 啦。如果係重要嘅話，咁可能就會整一整俾大家睇啦。費事咧再嗌大家咁多時間啦。第一集呢一集咧就可以係一個新嘅開始啦。係咪呢個係呢個？係咪呢個係呢個先啱？講住嘢咧真係〜O.K. 要雪球咁啊！呢樣幾大鑊嘅，咁唔緊要。O.K. 我哋好似隔離仲有雪電嘅。O.K. 咁另呢個咩 and Iron Storm 冇人提啦嘛。嗰邊有雪，我哋唔緊要。我哋睇一睇嗰個咩嚟先？呢個Flint。O.K. 係呢個啦。hello， 一個 ingot 同埋呢個即係打火機啫。搞咁多嘢，你同我講打火機咪得咯。我諗就拎埋嗰個，仲有啲咩要準備啊？呢度係啦，雪球呢隻粉就即係上次嗰隻藍色嗰隻粉啦。我而家應該冇身上，喺身上冇嘅。應該都有齊啦。雪球、鐵劍呢啲，OK，咁應該有齊噶啦。咪先？呢度有兩個喎，要兩個喎呢啲。我再整埋啦。唔緊要啦。一陣間再一次過整晒，然之後俾大家睇啦。呢啲都唔係太重要嘅啫。OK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OK，又準備得七七八八噶啦。我就要多3嚿鐵，然之後就要一個碎石睇下上面有冇先。冇啊，就大鑊。好嘅，係冇嘅。好嘢，好嘢，太好啦！哈哈，哈哈哈哈。OK，唔緊要，我有拎衫啊嘛，唔緊要啦。都夜晚咯，我瞓個覺先啦。哇，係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夜晚啊。睇一睇而家嘅時間先。OK，都28分鐘啦。好盡快啦。好嘅。OK 嘅。目前都幾理想下嘅時間，都唔會過咗差唔多，可能差唔多1分鐘啊嘛。我理想時間呢，就係喺30分鐘內完成嘅。因為呢入咗其實都幾多嘢搞咧，唔會做好似以前咁樣20分鐘搞掂噶啦。咪住先。嚟啦，出嚟啦，出嚟啦，出嚟啦。OK，我出嚟啦。OK，然之後就 OK。哦，哈，我唔記得點合啊，哈哈。OK，咁喺上面先啦。呢啲唔需要嘅，放喺上面。有把鐵劍。OK，一陣間我唔小心拎咗去打喎，即係打人喎，唔知咁樣得唔得嘅咧？應該得啩。好啦，我冇記錯要兩嚿嘅，係啦，呢個要兩個啦，呢個要兩個嘅。呢個都一個得噶啦，唔係呢個係要一個得啦，然之後呢個都係一個得啦。好啦，應該齊啦，下午啊。
唔緊要啦，咁過到去先睇啦。咁啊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樣。希望就齊啦。如果唔係我哋又要再行一轉咧，咁啊又麻煩啲，又嘥啲時間。咁啊，好慘噶啦。希望得啦，一次 clear 啦。2468，2468，OK 得啦，好嘢，太開心啦。個按鈕喺度，都未擺按鈕，哈哈。喂，咁啊，要揼一嚿嘢。係咧，係咧，哈，係咧，係咧，係咧，好咧，好啦，好啦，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，off，boom，啪，back，究竟撐咗啲咩咧？有啲咩做漏咗咧？究竟有咩步驟我做漏咗啊？冇可能噶喎。係咪唔要順？得啦，原來順次嚟擺。唔緊要啦，呢度睇翻先，要兩嚿。要一嚿咋？唔緊要，供電、雪球，呢個劍，呢個打火機，粉，唔係，仲有一個，bring，bring，火球術。咁第一次咁有見嘅話，就應該可以幫佢改名噶啦。OK，啱啦，就寫住呢個 MW 嘅 FAST first MA。咁呢個好弱雞嘅咩？咁呢個係咪先？我唔係記得咗咩點打 MAIC。OK， 咁冇事。係咁 MAIC A。OK，咁然之後就揀個細細啲噶啦，咁啊唔太勁嘅，咁就但係都唔可以塞牙氣啊，即係唔可以塞，即係又唔可以太樣衰個樣。咁啊揀個靚仔啲啊嘛，又唔係太勁啊。哇！呢個好似太弱雞喎，但係呢一個啦，咁啊火球啦，咁啊 OK 啦。好啦，咁啊應該 OK 啦。好啦，咁就 MW First Magic。boom， 做咩咧？究竟做咩咧？我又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如果知嘅話，可以話一話俾我聽嘅。藍色嗰條直，OK，咁如果容許嘅話咧，我就交一嚿。而家得喎。嗱係啦，咁如果我發火球嘅話咧，咁就應該係嗰個如果我發火球嘅話咧，紅色嗰個就會增加啦，然之後藍色嗰個咧就會減少嘅。咁咧就要等翻佢咧。如果正常嘅話，而家唔係創造嘅話咧，咁我就要等紅色嗰條罅咧就要減翻慢，即係減到最少啦。然之後藍色嗰條咧要搞到最高嘅，咁先可以繼續發射魔法嘅。啱啱就唔知咩事啦。啱啱就應該就算係 survival 都應該係可以射到啊嘛。但係藍色嗰個位，藍色佢唔補翻喎，究竟咩事咧？
OK，咁我試試教翻創造睇下個格會唔會升翻啲？又升翻喎，咁搞笑點解？誒又唔得喎，係咧？係咪呢個啱啱呢個 quota 試咧？係咪應該要減？佢要又加翻嘅？嗯，我條藍色嗰條罅又減少咗喎，好奇怪啊嚇！好咁如果你哋知道發生咩事嘅話，咁啊話俾我聽啦，咁我都唔係太清楚發生咩事啊。咁係啦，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都俾大家見識咗呢個火球術嘅厲害啦，好勁好勁！接下來咧就係瘋狂時間啦，瘋狂時間會整啲咩咧？就係好瘋狂嘅事噶啦。至於整咩咧？咁啊，我哋慶祝我哋有第一個魔法，咁啊，大家係要有呢個最強嘅魔法出嚟啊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，繼續創造整啦。OK，咁就要一個輸嘅。OK，咁創造都係依步驟啦。OK 呢本書，咁然之後就圍翻呢個台啦。嗱，創造嘅話就乜都有噶啦。咁我哋揀一揀下，我哋用自我思述魔法，唔好啦。急咩啊？哇！依個好似好勁咁喎。OK，投射魔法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咁啊呢個係投射魔法咁啊，我哋又用投射魔法嚟就投啦。咁啊，生命細流好似好型喎。治愈術啊，治愈術我要幫佢治愈做咩咧？照明術、點火術，咁奇怪啲名。電擊受傷害、隱形術，我咁啊唔緊要啦，搬晒落去啦。咁應該都啱啱好夠位嘅嘛，我已經拎走咗一個啦。OK，咁啊掉晒佢，掉晒佢，掉晒，掉晒，掉晒入去。OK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應該可以。呢本書係要拎翻出嚟先嘅，首先。OK 唔夠大，唔夠力嘅。但係啱啱我都整到喎，點解而家整唔到咧？OK，一陣啊，鏟咗呢本書再拎個本先啦。OK，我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唔係呢個嘅。OK，咁然之後就掉晒佢先，再次。OK，咁可能我要撳翻呢個製造法術先啱啩？呱呱呱呱呱呱呱。OK，咁OK 啦，製造法術，製造法術係咧。出咗嚟啦，我就有7個添喎，太多啦啩？喂，咁整個最勁嘅，哇呢個啦。然之後就God Magic 啦，MAI，我依然都係唔記得咗點串嘅。OK，咁啊啱啦，God Magic，boom，fing，好勁好勁，試試油先，嚟啦，boom，超勁喎呢個魔法，會唔會勁嗰啲咧？boom，哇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呢個魔法實在太恐怖啦！我都唔小心升咗2 level 添啊！唔緊要啦，當係一下我啦，哈哈。2 level 都唔可以做啲咩啊嘛，順便都可以，唔係，就算如果唔係，即係就算咧係我知個人嘅話，我都會整，即係我都會自己幫係咁用啲魔法嚟到去升 level 噶啦。
用呢個魔法咁嗰啲一樣嘅啫咁啊，呢個魔法我都會抌噶啦。嗯哼，我諗呢個魔法實在太恐怖啦嘛，我又要封印喺呢個永遠封印。係咪要整啲咩術式咁可以封印嘅？有冇咁勁嘅嘢㗎？我唔緊要啦，我諗應該冇啦。呢啲應該唔關事嘅。就送俾你啦，好嘛？啊，不過唔好亂用喎。哎呀，你唔要？誒啊，你唔要我就用喎。嘿，誒，我哋咯。OK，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好啦。